大家好，我係E班嘅12號孔敬友，今日嚟匯報下第12章第3節嘅關心社會。依家我先讀咗裏邊嗰兩段出嚟先。第一段係季康子問政於孔子，孔子對曰：政者正也，子帥以正，執近不正。第二段係季康子患道，問於孔子，孔子對曰：九子之不育，雖想之不竊。跟住呢一就講下嗰兩段嘅同一個道理。個道理就係領導者處理嗰個事件嘅態度同方法，佢個嘅僚屬同埋啲人民都會自然去跟隨。如果領導者處理嗰個態度係正確嘅話，咁樣嘅話，社會就因為啲僚屬同啲人民咧會跟隨佢呢個嘅處理事件嘅態度同方法，就可以咧令到社會融洽相處、和洽融諧。然之後，如果嗰個咧處理事件嘅態度咧係咧唔正確嘅話，咁就反之亦然啦。呢家我就嚟講下咧，佢嗰個道理咧喺咧現實生活嗰有啲咩意義。我舉個例子，比如話政府、警察、消防員呢啲有權力嘅人，如果佢可以咧實現到佢哋嗰個嘅咧一言九鼎嘅話咧，我哋啲市民都會咧俾佢哋嗰個嘅咧言出必行咧，比較容易啲咧信服，而且可能就會受到佢哋嗰個影響，即係言出必行。咁樣就咧會因為咧講出嘅嘢咧做咗出嚟，令到別人相信，會令到呢個嗰個咧犯罪嗰個嘅風險會減少，令到社會和諧融洽啲。咁同樣地，我都有一個妹妹嘅，佢呢個年紀就應該學習嘅，但係又唔知揾邊個學習咧。而作為兄長嘅我就應該樹立下榜樣，比如話咧早課咧就唔應該睇住手機，避免分心。咁樣佢就可以咧俾妹妹咧係咧學習，然之後模仿。咁樣一嚟嘅話咧，咁父母咧如果出去工作，然之後咧仲要翻屋企照顧我哋嘅話咧，我咁樣做，都跟住我咁做嘅話，就可以咧減少佢照顧我哋嘅壓力。呢個就係我要匯報嘅內容嘅，多謝。